你係嫌我唔得，所以你要買個玩具。我諗如果我冇做呢個 business 咧，我都會咁諗。細個第一個 toy 都係震蛋，我係擺咗佢一個，希望屋企人冇睇呢一集。你買玩具之前咧，其實首先要了解自己身體。Yes， 即係 I think the best sex toy 係你嘅手指。越嚟越多男士發覺前列腺呢樣嘢，發現新大陸嗰種感覺。係我最愛呢個大炮啦。係啦係啦，情侶之間真係需要咁大嚿嘢咩？Hello, welcome to Playtime。我係 Playtime Talk 嘅 Irene。今日好開心啦，邀請到喜悅 Pleasure Point 嘅創辦人 Kevin 同 Zion， 歡迎你哋。Hello Irene。你好，你哋好。你好。多謝你哋喺節日嘅期間都過嚟我嘅節目。多謝邀請。咁要首先講一講點解我會邀請Zion同 Kevin 啦。咁係因為我同 Zion 本身係8年前識嘅，所以呢個機緣巧合。感謝你上嚟節目。冇錯，亦都我知道 Irene 最近有個新嘅 channel 叫做 Playtime。Playtime 做咩㗎？係咯，其實你做咩？Playtime 咧，其實因為我想你玩嘅，係咪有咩玩嘅？好多嘢可以玩嘅一陣。係啊，但係 Playtime 咧，其實我創辦呢個 podcast 啊 ，Playtime 嘅意思咧係 Sex is adult playtime。咁我係想灌輸呢一個信息啦。咁香港咧，其實講 sex 啊，或者係講呢個 topic 嘅 channel 可能都多嘅，但係會係 gossip 啊，或者一啲 call in 節目比較多啦。咁真係用一個有趣但係又有教育意義喺入邊嘅 channel 咧比較少嘅。咁我又咁啱由今年年頭都已經係做緊 sex coaching 嘅 training 啦。咁所以就係我投身咗去一個新嘅行業入邊，咁就 train 緊 to become a sex coach。你喺香港 train 啊？喺美國。美國犀利喎！所以我就想將呢樣嘢帶翻嚟香港，咁有呢一個嘅 platform 可以俾我同一啲志同道合嘅大家啦，去傾多啲有關 sex 嘅 topic，去宣傳一個 sex positivity 咯。點解會想進修 sex coach 向呢方面發展？其實呢個係我哋嘅訪談節目嚟嘅。我哋問翻你，我已經完全忘記咗自己主持人嘅身份。唔緊要啊，咁難得我哋第一集，俾少啲 airtime 我哋做主持都 OK 嘅，都想知嘅，係咯，係咯。因為 sex coaching 咧，其實我係喺我好多年前啦，其實本身係想做性玩具嘅。我想做你哋嘅行業嘅，咁後尾咧係啦，後尾就係因為我開過美容院啦，接觸咗好多嘅係，其實我個 background 都好唔同，好大嘅。我哋之後再 connect 呢個 point， 咁係開咗美容院之後，接觸咗好多女性嘅 clients，而佢哋亦都係因為美容院可以好放鬆去同我傾偈。我就接收到好多嘅信息，係佢哋喺性生活上面咧係有好多嘅困難啦，有好多 issues 咧，佢唔知同邊個講，亦都唔知點解決，所以就同美容師講啦。係，冇錯。OK，係啦，咁我就開始覺得自己做咗輔導嘅角色。OK。咁本身已經對呢個行業有興趣啦。咁我一直唔敢咧，係因為我驚屋企人反對，亦都驚外界點樣去睇我。OK。咁後尾我係真係好 lucky 啦，我婆婆係一個好 open-minded 嘅人嚟嘅。係。咁當時佢上年走咗，但係佢走之前咧係同我講有關於性呢個 topic 嘅。係啊。哇！係啊，一個87歲嘅老人家。冇錯。咁我同佢講我想做呢一行嘅時候咧，佢係好支持我，而我好記得佢講嗰句係：如果當年嘅我遇到今日嘅你就好啦。Wow, that's powerful. Yes. 所以我就覺得，即刻有使命感啦。係啊，我就覺得，既然我好 lucky 啦，我喺外國長大，咁我哋喺嗰邊的確係接觸到好多係關於 sex positivity 啦，一啲好嘅性教育啦。然後我就覺得，點解唔將呢樣嘢帶翻嚟？可以幫到更加有需要嘅人咯，係。婆婆以你為榮。我要喊啊！我要流淚。我哋睇下先。Now it's not playtime, it's me time。係啊，真係感動。哇 ！Nice。
咁 Pleasure Point 喜悅啦，係香港嘅一個成人嘅情趣店，咁 Yes 都喺香港有7至8年嘅歷史，係咪 Yes，冇錯我哋係18年 launch 咗我哋嘅 website 啦，然後19年同20年就分別開咗我哋旺角鋪頭同埋銅鑼灣鋪頭嘅，係啦。冇錯。咁首先好多謝你哋上嚟分享啦。咁播出嘅時候咧，呢個會係我哋嘅第1集嘅。哦，多謝你哋做我 Number 第1集嘅嘉賓。咁亦都係就嚟聖誕節啦。咁首先我哋祝大家聖誕快樂啦 Merry Merry Christmas，Happy Holiday。Cheers。有冇？都係咪其實大時大節，譬如聖誕啦、Valentine's 啦呢一啲嘅日子，都係 Pleasure Point 最忙嘅時候咧？都係㗎，都係啊，係啊，好多人會上嚟買禮物俾對方啦，抽獎禮物啦，係啊，好多Christmas 呢啲季節就好多係 gift exchange 呢啲，會上嚟買啲比較可愛啲嘅或者騎呢啲係 funny 啲嘅一啲係係啊一啲 OK 物品係啊。係多數係男仔上嚟多定係女仔上嚟多？我哋都成日俾人問呢個問題，我哋就冇去統計嘅。但係我諗 in general，我會覺得男仔多啲嘅，因為有時候男仔係會買俾佢哋一半啦。咁同埋我觀察啊，就比較男仔入嚟嘅時候，相對冇咁怕醜。係啦。但係咧，我哋啲客咧都有少少受季節性影響， Yeah 即係到咗 Christmas 呢啲季節咧，就多咗一大班人上嚟，可能一大班同事、一大班同學上嚟買禮物。有情人節嗰陣咧，就係一 pair 比較多，係啦。咁到咗可能夏天暑假嗰陣咧，就單丁嗰啲比較多嘅。好 interesting 呢個。但係如果情侶上嚟買嘅話，佢哋多數會揀咩類型嘅產品？情侶啊，我哋最多係震蛋。係啊，呢個係我相信一 mention 情趣用品咧，好多香港人會即刻諗到震蛋。係啦，因為易入屋啦，同埋比較所謂嘅 common 啲啦，同埋最緊要係咪容易收藏，即係細粒咁樣，係。即係無謂買個大炮機咁樣，同屋企人住咁就唔通攞條毛巾遮住咩？係咪先？明嘅，係啊，明嘅，係啊，容易收藏係一個好好嘅賣點。我細個第一個 toy 都係震蛋，係咯，係最容易。我係擺咗佢一個，希望屋企人冇睇呢一集。等下先，枕頭入邊，床下底，我好 creative 衣櫃，係。有冇 other guesses？你會點樣收藏 ？Christmas tree decoration 上面好 creative 㗎，收藏嘅地方。我買咗一個紅啤啤，係有 zipper 嘅。OK。我將佢擺咗喺 zipper 入邊，咁就唔會揾。你屋企人唔會炒你啲嘢嘅？唔會開紅啤啤個 zipper。佢係個公仔，你會覺得佢公仔唔會特登開佢出嚟，所以我將佢塞咗喺個公仔入邊。咁我想問你個公仔咧，你係洗乾淨個玩具之後先塞落去啊？定係你會點處理咧？原即洗係咯，當然要洗完之後抹乾先可以擺翻入個啤啤入邊。如果唔係，啤啤會發毛。大家記住啦，清洗乾淨之後先收藏。冇錯，係啦。我自己真唔係好 care 嘅，我周圍劈嘅，屋企人慣咗啦，因為好啊。我唔敢太放得周圍都係，但係而家就都會嘅，即係放喺唔太 care。但係放第一次買玩具嘅人嘅話，可以考慮下買一個有 zipper 嘅啤啤。咁你第一次買嘅時候都係 Christmas？唔係。我第一次買嗰時，我讀緊書喺加拿大，跟住係去咗 drugstore 嗰度買嘅。係啊，佢哋都會揾到嘅。係啊，純粹係突然之間覺得 why not？係啊，冇自由性咯。但係譬如我好有興趣後邊呢一集玩具，我已經好期待，好期待，比較欣慰。係好期待一陣可以探索更加多唔同嘅玩具啦。係啊，咁講到譬如係第一次買玩具，除咗震蛋之外啦，你會唔會俾咩意見？譬如係送俾男士啦，或者係送俾女士啦，應該會揀啲咩類型嘅玩具係會 foolproof 啲咧？
男士嘅話，其實不外乎都係飛機杯㗎啦。係啦，咁都有分即係一次性，所謂嘅一次性用嘅飛機杯啦，即係如果你想試下水溫又唔想破 budget 嘅話，咁一次性嘅幾廿蚊至到百零蚊嘅都有選擇嘅，係啦。咁如果你想靚少少嘅話咧，其實千幾蚊嘅一啲 fancy 啲嘅電動款都有嘅，係啦，譬如話 anniversary 啊嗰啲，你想買貴少少都有嘅。咁女仔嘅話咧，依家就好興陰蒂吸啜器，係啦，因為即係我唔大家知唔知啦，即係陰蒂係女士高潮嘅一個，我可以示範嘅。噔噔，係啦，陰蒂係關鍵各位，OK，無論係前戲或者入戲之後，陰蒂都係一個非常關鍵嘅位，所以陰蒂吸啜係越嚟越受歡迎。係。我自己都有買唔少款類型，一陣可以深入啲講，或者我哋留翻啲 technical 嘅喺下一集再講。但係喺譬如，等我諗下 gifting， 因為我自己啦，如果係即係大時大節啦，我有一個唔知好習慣定壞習慣啦，我會送情趣用品嘅。好，點解你會覺得唔好咧？因為係唔係另一半係朋友，我都會送嘅。非常之好。咁但係咧會有一個有少少地雷嘅位啦，就係我有陣時可能食下飯咁樣，跟住 Hi，time for you，dessert time，之後就會有啲尷尬。咁其實有冇話係送禮物有啲好啲嘅 timing 啊，或者有好啲嘅場合送出嚟，等大家會冇咁尷尬咧？咁我相信呢個要好睇對方。同埋好睇個 audience， 係啊，即係如果係 gift exchange 嘅話，冇理由靜雞雞咁對俾人哋，即係大家都係求個氣氛嘅啫。咁但係如果你話想 intimate 啲，但係又唔想尷尬嘅話咧，咁最好就係喺自己嘅 bedroom 入邊啦，即係可能大家沖完涼啦，咁可以傾下少少偈，咁即係呢啲情合。送一份禮物，我覺得會比較適合啲嘅，即係唔係話突然間食下飯啊 candlelit dinner 啊咁樣，然後就噔，係啊，無所適從啦，對方係即係佢要拆啊，定係唔拆咧？即係係啊 ，OK 咁樣。同埋我諗個尷尬個位係在於咧，即係如果可能我送俾你一半嘅，咁送嗰下。如果冇其他人身邊嘅，即係個空間得你同佢嘅，咁我相信冇咁尷尬咯。同埋你送完咗佢俾佢，你帶出個信息就係其實因為我想同你 explore 多啲唔同嘅嘢，即係你嗰個講嘅方法我都覺得都重要嘅。Delivery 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 let's say 你真係專登我見到比較多人咧係會買一嚿嘢，大家交換禮物嘅時候咧就拆開，咁佢刻意就要尷尬嘅時候，咁就我覺得呢個尷尬係氣氛 intentionally 係氣氛啦，係啦。咁我覺得我哋都見到有呢種嘅客人嘅，其實好似早幾日都有個客佢講得明，我就係要佢相對有 surprise，但係又冇咁尷尬。咁我其實推薦咗唔同嘢俾佢啦。咁然後佢最尾都係揀咗一個即係呢些小包嘅lubricants，因為佢入邊咧有唔同嘅效果嘅。咁佢覺得就起碼好似有多少驚喜，但係又唔會太 over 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有時候條線何謂 over 或者何謂尷尬咧，真係好 depends on 你有幾了解呢班朋友幾開放啦，係咪先？就我覺得呢個都。通常都係越 close 嘅朋友，你可以越放啲嘅。都係嘅，都係嘅。我都諗緊嚟緊有個抽獎，係咪都應該買翻個？咁你問下你嚟緊嘅 channel 嘅朋友，究竟你條線去幾多啦？對方玩得起先。係啦。應該唔好啦。我諗緊，應該都係會大家係 O 嘴加。我有個大膽嘅諗法啊嘛。我 skip 一 skip 今次呢個抽獎，下次先真係揀私底下俾佢咯。都係嘅，不過有另外一個問題好常見嘅就係，我都試過係送俾對方嘅時候，跟住佢就覺得你係嫌我唔得，所以你要買個玩具俾我。呢一個迷思。OK， 我諗如果我冇做呢個 business 咧，我都會咁諗。好坦白講，因為我唔了解啊嘛。即係我可能覺得就係，其實係因為我哋係咪之間太悶，所以先要加啲嘢咧？咁但係調翻轉，我覺得亦都係因為你好重視對方，你想大家彼此之間多啲唔同嘅玩法，
咁個出發點係大家都 good 啦，我哋更加好，係咪先？我又覺得呢個位係因為了解多咗啫，我就會咁諗咯。係啊，都係嘅。即係如果唔係做呢一個 industry，可能大家會有一個直覺就會係有啲 bad feeling。聽到嘅時候或者見到會覺得係點解？夠好咩？滿足唔到你咩咁樣？係啊，做乜要揾嚿嘢嚟介入我哋嘅關係？係。但係其實如果可以溝通到，即係一個升溫嘅一個工具，我覺得係。係啊，絕對係啊。同埋始終有啲嘢，即係有啲我哋叫 sensation 啦，即係有啲感覺咧，你係人體啊，即係或者可能我同你之間未必咁容易製造到嘅，包括咗好快速嘅震動，又或者係一啲可能長期嘅電擊啦，係啦，放電就識嘅，但係電擊咧，我相信係啦 exactly。咁我覺得呢個就真係好似食飯你會用筷子咁啦，咁筷子會幫助你，咁你唔用佢都唔係問題嘅，只不過就係你有多個選擇，去令到你之間嘅關係有多一種唔同嘅 sensation 咯，即係溫度。係。呢個都牽涉到呢個話題就係即係玩具取代真人啊，真人取代玩具啊，其實係我成日都覺得點解要揀呢？係啊，我兩個都要得唔得？係啊，其實冇衝突嘅，真係各有各嘅生存空間，各有各嘅purpose。我自己覺得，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添加，一個 bonus， 我覺得唔係取代。係啊，一件死物永遠取代唔到溫暖嘅肉體。Yes，係啊。同埋我覺得咧，有時候個震動咧，即係我哋先唔好諗去到可能高潮啊，或者係比較要嘭嘭聲嗰啲嘢先啦。但係如果最簡單，翻到你屋企，你有一半可能攞住一個好簡單嘅震動器，幫你按下啲關節啊、膊頭啊，即係一個呢個係一個好嘅 entry point 嚟嘅。係啊，因為咧其實原本咧按摩棒亦都係 for 呢個真係按摩嘅啫，係啦。但係你知人類幾有創意㗎啦，按下就覺得哇好舒服喎，即係某啲位置有反應喎，就衍生出好多唔同嘅玩法啦，係啦。所以如果你想佢融入家中嘅話，首先融入生活。冇錯，係。因為其實 coaching 入邊都會講，你係即係所有嘢都唔係全部。佢係一步一步去添加嘅，即係你譬如係講緊食飯中間，你嘅無論係少少嘅 touch 啦，少少嘅 sensation 啦，眼神啦，聲音啦，去到你嘅前戲啦，去到一齊沖涼啦，其實每一個位都有佢嘅溫度，有佢嘅 purpose 咯。咁就玩具一樣，佢有佢嘅 purpose 喺入邊。層疊式。冇錯，係。咁如果係 for 翻，即係觀眾可能都想有一啲見到某啲 examples 係，譬如有啲玩具 for 除咗震蛋之外，有冇啲玩具可以介紹俾一啲 couples 今個聖誕可以一齊玩嘅咧？絕對有，都好多喎。係依家其實好興手機 app 控制嘅玩具啦。Yes，係啊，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啲玩具咧，即係手機 app 之前咧，我哋好容易或者好中意將啲玩具分性別嘅，係啊，即係吸住器就係放女仔啊，或者飛機杯就係放男仔啊。咁但係自從出現咗手機 app 呢樣嘢嘅話咧，其實嗰個互動性係強咗好多，變咗一個飛機杯都可以做到彼此情侶之間一個互動。因為好多時候我覺得 sex 唔係淨係單向啊，係咪先？雙向有個 connection 喺度，係啦。即係所以其實有啲 couples 係 long distance 啊，咁呢啲手機 app 更加可以幫到佢哋。係啦，即係好似呢個，哇！我最愛呢個大炮啦，係啦，情侶真係需要咁大嚿嘢咩？咁雖然即係嚴謹地嚟講，女仔係用唔到嘅，咁但係咧，因為佢都有手機 app 去控制到，所以咧，即係有時候呢個除咗呢個 physical stimulation， 你呢個 visual stimulation 都好緊要嘅嘛。你可以操控住個飛機杯，咁你即係某程度上操控住佢嘅快感。哇！係咪先？即係心理上嘅快感都係一種快感嚟，係啊，都唔可以忽略呢一樣嘢。係的確。同埋我都覺得有啲，因為我都未見過。My favorite。哇！係
唔好意思，係打斷咗。因為呢個都係好吸睛嘅。係啊，同埋我覺得有啲 toys 都我諗呢個 toys 會比較多。坦白講啊，即係我覺得情侶之間反而 more on solo play 多啲啦，係咪？咁但係即係有啲 toys 會係你哋進行即係親密嘅時候可以用到嘅。我諗其中一個 example 就係即係你見到呢個啦，可能好簡單 massager 就係可以喺前戲嘅時候幫佢按摩啦，甚至呢一個係可以咧製造熱感或者冷感喺5秒之內啊。嗰個 sensation play 我哋叫做。即係 temperature play 咁啦，即係溫度嘅玩就得啦。又或者其實有啲玩具咧係可以喺你哋進行即係再深入啲嘅啪啪聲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同一時間刺激嘅。係呢一個咁啦。咁其實咧佢係好人體工學 friendly 啊，唔係咪叫人體工學 friendly？Ergonomic 係。Yes，咁佢就可以喺你哋進行傳教士嘅姿勢嘅時候咧，咁佢都可以啱啱好喺個體位入邊，即係 body 同 body 之間咧切入去刺激個 click 嘅。咁 which is 係我哋有好多女生朋友都覺得，咦一般玩具係啦，即係你可以架住個 hood 啦，或者咧你可以直接刺激嗰個陰蒂嘅，陰蒂頭啦，係咪？即係係啦咁樣。你可以掂住佢啦，或者咧你可以隔少少距離都可以嘅，因為咧佢會有啲空氣嘅 pulsation， 我哋叫係咪叫脈衝？係啦，吸住嘅一啲脈衝嘅感覺啦。咁就算你唔係直接掂到個陰蒂頭咧，其實都有機會 feel 到。係啦，特別係你想warm up 嗰陣，你前戲嗰陣，你想少少進入狀態嗰陣咧，你可以用佢嚟刺激下，甚至好似頭先生人所講，就係性愛過程，因為佢夠薄、夠纖柔。咁所以咧，就算你用大髀夾住啊，或者對方係你嘅即係好 close 啊嗰陣咧，其實都唔會話好韌嘅。係啊，係啦。呢個佢做得好好，其實，因為我未用過佢啦，但係我見頭先生人講佢嗰個人體工學嗰個設計咧，其實佢呢個弧度係真係好好，佢可以咁樣用又得，佢咁樣用又得。係啊。女仔 friend 話用大髀夾住咯，甚至可以 free 出雙手。This is so great。係啊，我加入我嘅聖誕 checklist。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真正嘅一啲雙方都可以用到嘅話，咁不外乎都係啲 massagers 啊，即係啲按摩棒或者越嚟越多人叫 AV 棒嗰啲。係啊，但係好嘈 AV 棒㗎。係咯，好大聲，好多都真係 pack a punch 嘅，即係嘭嘭聲，嘢好強烈咯。係啊。同埋咧，我都諗起咗，其實有啲客咧未必，我哋講玩具可能諗到就係 massager 一啲電動嘅嘢啦。但係其實我都見到即係有啲男仔會買一啲 kinky 嘅產品俾另一半嘅，即係可以係即係 BDSM 啊，即係簡單一個眼罩又有啦，或者係一套裝係狐狸套裝啊，即係 Pussycat 套裝啊都有啊。咁其實都可以增加即係大家角色扮演入邊個情趣咯。係啊，聖誕就嚟到啦，又係 Santa's Little Helper 啦嗰啲，係啦。係 Elf 啊 Reindeer 啊。多唔多人買 costume？多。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entry point 嚟嘅。係，因為呢個就係我頭先 mention 到融入生活啊嘛，呢個就係好好嘅融入生活嘅方式，視覺享受啊，係啊，不過都要諗下佢點樣唔尷尬，因為我都有聽過一啲係佢可能好精心打扮完之後，跟住老公做完嘢翻屋企，已經好攰啦，跟住一開門見到，我覺得要 read the room 嘅好多時候真係係啦，即係冇理由人哋翻嚟好燥底嗰陣，你突然間噔噔咁，答佢你今日攰唔攰啊？見你翻到嚟屋企啊，摸下佢底先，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要聰明地最 safe 就係揾啲特別日子，即係或者 weekend。係啦，第二日唔使翻工啦。係啊，真係要 plan 㗎。係啊，真係要 plan 㗎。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你首先自己要舒服呢樣嘢。係啊，即係我覺得唔係完全為咗去令佢開心，而係令到你自己更自信、更開心。因為對方會 feel 到呢樣嘢。係啊，自己開心，其實對方如果佢愛你，佢都會戥你開心。係啊，所以我哋都會講係你認識咗自己身體先。Find your own pleasure，然後去 share this pleasure。Exactly。
係啊，你甚至買嚟自己着都得㗎。你唔一定要着俾人哋睇嘅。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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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開心㗎。係啊，自己嘅嘅情趣都係情趣。冇錯，Yeah. 係啊。咁講完 couples 嘅 toys 啦，咁講到即係 self pleasure 啦，係有啲咩建議可以俾到一啲 singles 嘅觀眾？譬如係玩具啦，或者係一啲情趣用品啦，係比較適合單身嘅大家節日都可以用。其實咧，好多玩具又未必話真係tailor made for singles 或者 couples 嘅。咁有啲玩具係真係的而且確係 focus on couples 多啲，譬如話情侶共振係呢樣嘢。但係如果係自己嘅話，其實好睇你身體嘅敏感大喺邊度。係啊，即係譬如話，如果我乳頭敏感嘅，我可以買一個比較纖幼啲嘅，我哋叫牙籤震動器啦，或者嗰啲 pinpoint vibrator 啦，你可以刺激下個乳頭咁樣，係啦係啦。咁女士其實都係陰蒂吸住器咯，又係係啊係啊係啊係。男仔都係，如果買俾自己嘅話，名器啊，飛機杯，飛機杯啦，甚至即係後庭嘅一啲產品都有啦。前列腺產品係啦，越嚟越多男士發覺前列腺呢樣嘢，係啦係啦係啦。I'm happy to hear。係啊係啊係啊，因為發覺咦個好似發現新大陸嗰種感覺，係，但係唔係咁多男仔會接受，我覺得。其實係㗎，係嘅係嘅，其實係嘅，係係。我諗個禁忌就係佢覺得呢個好似係一個 protected zone 啊嘛，後花園我要保護佢。係啊係啊係啊，但係我哋都遇過一個客人咧，佢本身係即係 nursing 畢業嘅，咁然後佢對呢方面，因為佢有時候都佢同我分享啊，佢都有幫過病人咧去清理後面噶嘛，即係可能有時候量溫度啊，咁所以佢對於呢個 penetration 咧，佢會相對嚟講會容易接受，咁亦都係佢會願意去試咯，因為佢喺工作上面已經 explore 過，即係見到一樣嘢啦，咁然後佢都覺得比佢想象中係開心嘅，因為呢一個就唔係同可能你食啲陰莖嘅刺激帶嚟嘅快感啊嘛，咁嗰個就係真係另一個我會講層疊式嘅快感嚟嘅，係啦，另一種形容嚟嘅。I think overall 我會俾大家一個建議就係你買玩具之前咧，其實首先要了解自己身體先。即係 I think the best sex toy 係你嘅手指。Yes。係，因為咧你與其喺度即係入到個 sex toy store 入邊好 overwhelmed 揀，都不如你自己用個手加少少潤滑劑，你去真係摸下自己身體，眯埋眼，你可以想像一下，即係俾邊度掂緊啊咁，係啦係啦，用你嘅手指探索下自己身體先，由你掂到邊度，你覺得好似好舒服咁樣喎，咁咧你先至向呢方面發展。你可以譬如話你入 sex toy store 嗰陣，你可以同店員講，我想explore 下乳頭呢個位置，因為我比較敏感。但係如果你真係未做到呢一步嘅話咧，你可能會覺得好冇方向，係啦，同埋同時間有咁多選擇，係咪先？係啊，我應該揀，我應該玩邊度先咧？係啊係啊，所以好贊成嘅，係啊，認識自己身體先，係啊。係啊，呢個只係一個輔助工具，我自己覺得係啊。我都會建議，即係你要認識自己身體，但係有好多尤其是女仔啦，佢可能會比較驚去觸摸，佢甚至未見過自己嘅下體，佢係即係從來都覺得可能覺得污糟啊、核突啊。咁呢個當然係我哋要灌輸嘅一個 education 嘅一部分啦。咁但係當佢好抗拒嘅時候，佢真係好難會用手去認識自己身體。咁反而咧會見到一個現狀咧，係佢會寧願用玩具。都係嘅，都係嘅。佢都係一個 explore 嘅方法。係啊。放一啲好抗拒。Whatever floats your boat，right？ 係啊，你點樣舒服，令到你點樣容易啲認識自己身體，你咪點樣去做咯。There's no right way。係啊。咁假如你真係我成日都鼓勵自己，大家去照下鏡，望下自己身體。咁假如你做唔到呢步嘅話咧，咁你咪眯埋眼咯。你咪瞓喺張牀度，你咪眯埋眼試下咯。係啊，你掂唔到嘅話，你咪用下工具咯。
哦，都係嘅，一啲啲我哋叫子彈震動器，嗰啲 bullet vibrators，咁你咪用下嗰啲咯。It's like an extension of your finger， 即係甚至有 finger vibrator 可以套喺手指上，有，甚至唔需要震嘅，就咁拎住掂下咯。係都可以 feel 到大概其實你嘅 pleasure points 係你嘅喜悅喺邊度？係啊，冇錯。係啊，身體有好多㗎，大家慢慢探索下。係啊。咁除咗呢啲，譬如你哋節日上啦，有冇一啲係令你好難忘或者覺得好好笑？即係佢上到嚟可能準備一啲 surprise 啊，或者買一啲嘅用品嘅時候，會係一啲好搞笑嘅故事啊，或者好難忘嘅 clients。我哋好千奇百怪喎，不如我講下大家覺得咩叫搞笑先啦。我哋試過收到 message 咧，就係話佢想去 book 我哋鋪頭幾個鐘，咁然後咧佢同佢另一半咧就有個fantasy 咧，就喺 sex toy store 入邊咧進行啲曳嘢啦，係咪？哇！咁我哋都驚嘅，因為衞生問題，唔知佢用過啲咩咧。咁我哋就最尾冇應承嘅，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咁我哋都試過，我哋嘅同事咧收到一啲電話，咁就第一下咧就可能問，佢其實啲產品點用嘅？問下咧就越問越露骨，露骨咗之後咧就喺個電話嘅背景咧聽到一啲首先打嚟嗰個男性嚟嘅，即係男士嚟嘅，咁啊後邊咧就有個女士嘅呻吟聲，咁啊即係類似啲情景咧都不下於10次，咁所以即係呢啲都係比較千奇百怪嘅啦。咁亦都我哋試過都有啲溫馨嘅情景嘅，即係曾經有一個媽媽啦帶咗2個女上嚟去買嘢嘅，咁我都記得喺我哋其中銅鑼灣間鋪啦嘛。咁就應該係其中一個女18歲生日係咪？係個媽媽咧就好後生嘅，我一開始以為咧佢哋真係一班 friend 嚟嘅啫，係啦，佢 keep 得好好，咁入咗嚟3位女士啦，咁一開始佢哋就熱烈討論緊一個陰蒂吸住器，係啦，我仲記得係呢一個玩具啦，後尾咧要揀啦，要發版啦，然後咧個媽媽咧就同個女咧講。阿女，你係咪最中意呢個啊？然後我聽到之後覺得，原來係阿媽帶住2個女嚟揀 sex toy，然後後尾同我哋傾下偈咧，先發覺個女係啱啱好18歲生日，個媽媽咧就想買個 sex toy 俾佢，就慶賀佢 enter adulthood。係啦，即係世間上有幾多個媽媽，幾多個爸爸，好感動，會真係帶自己嘅，真係感動，好 sweet 啊！仔女去 sex toy store，係啊，我自己嘅都唔會。我會唔會咧？如果將來，你會唔會帶你嘅小朋友去？我會，因為我屋企應該已經好多俾佢揀。即係佢已經見慣不慣啦。細個時候玩嘅玩具就係個媽媽嘅玩具。咁又唔好，我會鎖起佢，或者即係分開，等到佢大個啲，佢想去學習嘅時候，我就會打開呢一間房俾佢，去選擇。咁但係我相信真係唔係每個 parent 可以做到呢樣嘢。好多故事嘅，係我哋鋪頭，仲有啲大膽啲嘅就係個客當場除褲啦，就問我哋，我好似我呢個 size 應該會用咩玩具啊？咁樣有就即係其實嗰下係唔知應該係望多眼啦，定還是其實個客信任我哋先咁做啫。係，咁前啲啦，係啦，咁係好彩當時都冇其他客喺度嘅，咁就叫係啦，然後都有另一個感人嘅故事，就係一對比較年長啲嘅 couple 啦，咁位女士咧就啱啱好私處做咗手術嘅，咁就影響咗佢嘅內分泌，係啦 self lubrication 嗰個 function 啦，咁佢就話因為我同我老公即係你冇見我哋咁老啦，其實我哋仲係好 into each other 嘅 all in love 嘅，咁我哋想親密嗰陣，因為我自己身體有少少不適啦，咁樣我都唔想令到佢或者我自己唔舒服，有冇啲潤滑劑可以幫到我哋補足下呢方面嘅需求咧？咁樣，咁我聽到之後係好感動嘅，係啦，因為佢 share 咗一個咁 personal、咁 intimate 嘅一個故事俾你，簡單一支潤滑劑都可以 solve 到好多 problem。呢個
得嚟咧，仲係拉近兩個人嘅一個距離。係啊，真係好多故事㗎，係啊，好開心啊！係啊，係好 sweet 㗎，好 sweet 㗎，係啊。好好咁做得 retail 嘅，其實咩客人都會遇到。係嘅，係啊。仲有啲可能另一半喺外國，佢哋買個玩具，又將個玩具連埋一個卡上面寫啲 message，就寄去俾對方。咁對方收到嘅時候，即係呢個遠距離嘅遙控，咁等佢 feel 到對方嘅 sensation。因為有啲玩具咧，淨係可以 pairing 咁樣嘅，即係 let's say 男方就有個可能 let's say 飛機杯，咁女方就有個就係震棒，係咁佢哋可以互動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另一種形式，可以透過一個物件去傳遞翻佢嘅愛意咯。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都幾多啲咁嘅比較溫馨嘅客嘅。係啊，好啊。其實真係我哋下一集可以再講嘅係科技其實可以拉近人嘅距離。呢個係好值得探討。係啊，好正，好多溫馨嘅故事。咁我哋今集就分享咗好多有關節日啦，一啲 gifting 啦，一啲玩具啊、小 tips 啊咁樣。咁我哋今集完結之前呢，如果我哋一人講一句係今年聖誕想過得幸福美滿啦，我哋可以最重要做啱邊一件事？一人講一個，俾各位觀眾一個 final tips 咁樣。一人講一句，stay moist。I know a lot of people 可能好多人唔中意呢個保持濕潤。OK， 因為咧其實好多人會忽略咗呢個潤滑劑。但係 condom 又係啦，即係我哋都會建議加多啲潤滑劑啦，玩具都係啦。你會好 surprise 加咗潤滑劑之後，個感覺係真係完全係唔同咗嘅。係啊，我覺得既安全又舒服。係啦，即係保持濕潤。係因為有好多人會以為你如果要用潤滑劑嘅話，即係我唔得或者你唔得。係啦，或者覺得我已經夠濕啦，我唔需要啦。其實你唔會知嘅，幾時自己夠濕，幾時唔會夠濕。係啊，所以潤滑劑真係你自己玩又好，同 partner 玩又好，係啊，你探索自己身體又好，其實都係必備嘅。我覺得係，never go wrong。Yes，stay moist。保持濕潤，呢個都幾好。我應該飲一啖先，我認真喎。Stay moist，保持濕潤。我覺得係 get your brain ready before you start anything else。因為我覺得大腦係一個好重要嘅性器官啊，最重要添啊。即係當你個人係 ready 嘅時候，即係可能前戲香港人應該多啲前戲，我覺得。多啲前戲，等你自己更加將你工作所有壓力打開一邊先，然後專注於當下，享受當下，感受當下先。咁等你大腦都可以完全 ready 去嚟緊 explore 探索一啲喜悅嘅時候咧，咁你所有嘅感覺就會 get right 㗎。咁所以 get your brain ready。係，呢個 mindset 好重要。Yeah。我最後呢兩個都好好。I guess。用心聆聽會係我俾嘅 tips 嘅，因為有好多時如果係同自己玩啦，或者係同 partner 玩嘅時候，會忽略咗聆聽呢一個位置。無論係從對方嘅眼神啦、聲音啦、身體嘅扭動啦，有好多細節嘅位係可以幫到你喺呢方面更加愉悅。係啊。Thanks。但係 listening 呢樣嘢係好重要咯。咁你如果自己嘅時候，你都可以去聆聽自己嘅唔同嘅喜悅啦，然後去 figure out 其實個 pleasure point 喺邊度啦。咁 partner play 就更加可以 explore 更加多。係啦，就用心聆聽。be patient。太急啦，好多人都係唔係淨係要高潮要射先至係 pleasure。係啊，中間嘅過程先係最重要。Yes，個寓意。冇錯，係啊。
咁就希望大家聖誕快樂，幸福美滿。咁我哋今集完結之前咧，都要再多謝 Kevin 同 Zion 啦。咁我哋下一集咧會講更加多有關於性玩具嘅科技啦，我哋對2026年嘅展望啦，係啊。咁我哋下一集再傾嘅。咁如果有啲咩嘢想再聽啊睇啊，都歡迎可以 DM 我哋啦 comment 啦。咁記得係 like comment share 啦。咁我哋下一集嘅 Playtime 再見，Thank you。See you。